東哥，食飽去邊度睇樓啊？帶你收樓蘇豪匯咁咧，呢間嘢咧個業主咧同我哋有溝通嘅，佢話咧大家都要按照用自住嘅單位嚟裝修，咁你要睇個效果有冇用心做得好唔好啦。咁我哋真係聽咗個客人意見，當係自己嚟住嘅，咁啊大家俾啲意見睇下做得好唔好。一陣去啊，食飽先，食飽開工。今日帶大家睇下晚年最旺嘅樓，就係位於沙梨頭蘇豪匯，晚年一開始就賣咗70%，剩低少量嘅單位，過嚟睇下啲裝修靚唔靚，靚就送埋俾你哋，馬上行動，馬上發財。你睇我哋點樣幫佢設計，點樣幫佢裝修，一入嚟就係右手邊一個洗手間，幾百斤嘅肥佬都夠坐，夠沖涼㗎吓，用料防滑地磚，呢啲鏡呢啲設計咧，我哋幫啲客諗埋，業主俾啲意見，業主出好大嘅力量幫我哋，大家共同合作完成呢個傑作嘅。咁你留意下呢啲櫃桶、電視櫃，砰砰聲木係咪？順滑開門，牆身咁啊過嚟呢邊呢個梳化位，呢啲吊燈天花咧，同埋呢個設計咧，都係業主俾好多心機，俾啲意見我哋嘅設計師咧就一對一同個業主慢慢溝通，慢慢做出嚟嘅效果嚟嘅。咁好啦，大家再過嚟呢邊廚房啦，呢個兩房一廳嘅廚房，睇下夠唔夠用？呢度就係咩叫高床暖枕，就係呢啲咁嘅設計啦，又夠高，但係咧下邊嘅收納空間夠唔夠？你過嚟呢度睇下呢間房開唔開樣？米半床，仲有埋梳妝台，仲可以幫你做埋衣櫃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就係500零尺，做到兩房呢個效果。裝修你估用幾錢？10零萬搞掂你㗎啦。